好，我係得媽媽把事。好啦，好多女士成日嚟問我呢個問題，就係過咗40之後咧，都有甩頭髮嘅問題。咁有冇啲乜嘢補充劑啊？當然，永遠都我成日講唔可以單靠補充劑，飲食上啊、生活習慣上都要幫助㗎喎。咁今日咧，我就想 share 包補充劑先。嗱，之前我都講過咧，就係嗰個 collagen 啦。我 covid 嗰陣時咧就好靠佢㗎，OK。咁嗰陣時突然間中咗 covid 就甩咗好勁頭髮。咁跟住就加大呢個劑量咧，就幫我剎停咗佢，再唔好甩頭髮啦。40之後啦，當我哋進入去更年期嘅時候，冇咁甩頭髮啦，同埋又可以長到多啲頭髮咧，我都會得要 attribute 住咧。NMN 嘅 ，OK， 嗱 NMN by theory， 因為佢係同細胞生長啦，而我哋老化就係細胞唔生長得咁快，所以我哋嘅新陳代謝就慢咗，尤其是成身都係由細胞製造啦，包括頭髮。我其實一路食住 NMN， 我而家都食咗有5年㗎啦。我覺得咧，佢幫助我好多嘢咧，精神啊 ，and then 就係輕盈後生咗咁啦，幫咗皮膚好啲啦，頭髮又係保持得幾好咁樣啦。呢啲全部都係 by theory NMN 個 mechanism of action 係佢會幫到啲乜嘢嘢嘅。excited 到咁見到咧有一個 human study， 雖然個 group of 人唔多，係15個受 test 嘅女士嚟嘅，咁咧就係日本嗰度出嚟嘅，啱啱出嘅咋，我諗應該係9月、10月咁上下，今年2025年 ，OK， 咁嗰個都係幾 exciting 嘅，佢就係 measure 緊 NMN 對於頭髮生長有冇幫助咧？咁係 positive 嘅 ，OK， 佢見到佢啲 diameter 個頭髮嘅每條頭髮嘅 diameter 粗咗啦，然之後嗰個生長又好咗啦，咁樣。個 NMN 對頭髮嘅幫助裏邊咧，食嘅劑量咧就係500mg，等於我哋呢個嘅2粒 ，which 呢個都係我自己食緊嘅劑量嚟嘅。朝頭早餐後我就食2粒噶啦 ，for the past 5 years 都係。咁佢呢個研究咧就做咗4個禮拜就有呢個見到嗰個效果啦 ，for 個頭皮嘅健康。當然啦，15個人嘅 study 梗係太少啦，所以要 further 第時再有大型啲嘅 study 咧就要等啦 ，OK。咁但係淨係聽到呢一個咧都幾俾到我信心即係我嘅感覺係啱嘅 ，OK。咁當然仲有我之前講嘅 flaxseed oil 亞麻籽油啦，喺啲咁乾嘅天氣，我哋嘅頭皮都好乾，都係會幫得到嘅。NMN 同埋呢個 collagen 咧加埋咧都一定係會幫助到你個頭髮健康。希望咁樣可以幫到大家 ，thank you。